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維基愛好者頻道。如果你第一次入嚟嘅朋友仔，記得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咁呢條片講咗好耐啦，終於要面世啦。咁呢，我就會分幾集去講我嘅旅行片嘅。喺聖誕節之前呢，就去咗個歐洲旅行。咁啊，連續呢，就去咗4個國家嘅。咁由倫敦出發，咁就首先去咗 King Cross 國王車站。去坐 Eurostar 去荷蘭嘅。如果大家嚟坐 Eurostar 歐洲之星去歐洲旅行嘅話呢，咁記得早少少去到啦，大概係1個鐘至到個半鐘頭前，因為呢，你係需要排隊啊，同埋呢去檢查你嘅 passport 去過關嘅。咁當然啦，佢嘅過關時間呢，一定係短過你喺機場 check in嘅時間噶啦，咁啊去入閘呢，同埋 check in 嘅時間呢，過關嗰下呢都比較快嘅。入到裏面呢，係有個等候室啦，同埋係有幾間嘅 coffee shop 可以俾你買包買嘢飲，然後去上車嘅。當然啦，你上到架火車入面呢，佢都有地方呢可以俾你買零食同埋買嘢飲嘅。通常佢嗰個 snack bar 呢，都係啲三文治啊、麵包啊，同埋啲 chips 咁樣嘅。咁呢度岔開少少啦，同大家望一望 Eurostar 官網係點樣嘅，去買呢個飛啦。咁啊，你倫敦去阿姆斯特丹啦，荷蘭呢個地方，咁坐 Eurostar， 譬如你揀星期一嘅話，閒日嘅話係平啲嘅。可能你見到1月26號。咁呢，你會見到最普通嗰張飛呢就55蚊，最平嘅話，咁啊貴少少同一日啦出發啦，可能晏啲嘅時間啦，可能85蚊啊，再晏少少時間，可能9點鐘呢就去177個半啦。咁你要睇下自己嘅出發時間，咁啊到達嘅時間，咁你望下個價錢。咁我通常呢就會揀早少少嘅時間出發嘅。咁揀早啲呢，你又會早啲到嗰個地方啦，可能 check in 啦，食到少少嘢啦，咁啊放低行李 ready 好呢，瞓醒之後第二日呢，你就可以去玩啦。Direct 呢，一程過唔轉車嘅話呢，其實由倫敦去到荷蘭呢，其實大概係4個半鐘頭嘅。咁係啦，如果你要轉車嘅話，可能係有6個零鐘咯。咁大家可以望自己 fit 到自己嘅時間。咁啊，大家可以入呢個官網咧去買飛嘅時候咧，留意下個時間同埋個價錢啦。咁啊，可以買 standard 啦、plus 啦，同埋 premium 嘅。咁 premium 嗰啲咧就係個位坐得舒服之外咧，佢就 include 埋嘅，你有個 meal deal 咁樣嘅，有埋嘢食咁樣。咁記得啦，如果去歐洲坐 Eurostar 嘅話咧，記得申請個 account 儲分，儲完分之後咧，你下次去旅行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嘅 discount， 知道邊段時間去旅行啦，你早啲買飛呢係會有啲平飛賣嘅。譬如好似呢啲咁嘅閒日啦，唔係旺季啦，可能你去歐洲嘅旅行其實55蚊就搞掂噶啦。55蚊係講緊來回喎。如果中意搭飛機嘅朋友，又可以同 Eurostar 去格價，究竟你會揀邊樣啦？咁點解通常大家或者你見到外國人呢，佢哋會揀 Eurostar 而唔揀搭飛機呢？個重點係邊呢？個重點係你坐 Eurostar 嘅話呢，佢係 include 2個 luggage 嘅，你可以帶2件行李啦，同埋最方便係咩？去到嗰個國家呢，係唔需要好似喺機場咁樣啦。機場你攞行李係機艙行李嘅話，你仲要你等行李，仲要去過關先可以入到嗰個國家。而 Eurostar 嘅優勝之處就係你由英國離境嗰下要過關之後呢，去到譬如我咁樣去到荷蘭之後呢，其實唔需要過關先入到荷蘭嘅境內。其實落咗火車之後一出去你就玩得噶啦，係唔需要做任何嘅 checking 嘅。咁所以點解咁多人中意揀 Eurostar 啦？咁大概喺開車前嘅15分鐘左右啦，佢就會開閘噶啦。咁跟翻當時嘅指示啦，咁啊去排隊去翻你嗰個 platform，然後對應翻你自己邊一卡嘅車去坐翻就 OK 噶啦。咁揾好你自己嘅位，坐好呢，
咁就可以等到佢嗰個時間呢，就可以出發啦。咁就開始我哋嘅旅行啦。首先第一站去阿姆斯特丹，咁我哋就坐咗4個零鐘就去到目的地阿姆斯特丹啦。咁落咗車嘅時候呢，開始已經接近天黑嘅時間啦。咁其實去到嘅時間呢，係大概當地時間嘅5點鐘左右。咁我今次呢個旅行呢，係大概喺11月底嘅時候去嘅。咁其實外國人就通常呢喺聖誕節之前呢，大概1個月左右呢，應該開始慢慢佈置緊聖誕嘅燈飾噶啦。咁對於外國人嚟講呢，西方嘅人嚟講呢，佢哋嘅聖誕節就等於我哋亞洲人嘅新年咁樣嘅。咁你見到喺阿姆斯特丹嘅火車站嘅接近嘅出口嘅位置，佢係佈置咗個心形嘅地方俾大家去打卡嘅。咁啊，整得都幾靚。好多人都喺呢個位置上呢停留打卡。咁大家喺頭先嗰個火車站出口嘅位置呢嘅右手邊嘅盡頭係有得買飛嘅。咁去呢個地方買乜嘢飛呢？呢度嘅地方可以買到呢一張呢火車飛，可以去到羊角村。咁記得喺呢個位置呢買咗飛先。如果你買 off peak 唔係繁忙嘅時間呢，咁你個價錢呢就會平少少嘅。記得喺呢個位置轉右呢到盡頭嘅地方買咗火車飛先。咁啊，睇翻你自己嘅 schedule 啦，知道自己邊一日去，乜嘢嘅時間去呢，咁就可以去到櫃台度買飛噶啦。買完飛之後出到嚟嘅時間就係5點2個字。咁我哋仲有一樣嘢要做嘅，就係記得買搭巴士同埋搭地鐵嘅飛。去阿姆斯特丹嘅朋友記得要買呢張飛，因為呢張飛係非常之抵嘅，因為係可以任搭。嗰日呢，有少少輕微落雨啦，咁啊地下呢就有少少濕濕地。咁呢個就係阿姆斯特丹火車站外貌啦。喺個建築物上面呢，就有個舊式嘅鐘嘅。頭先大站火車站嘅位置呢，對面呢仲有一個售票處嘅，就係呢個叫做 GVB Tram Bus Metro Ferry 嘅地方。咁點解要去呢個地方呢？就係啱啱頭先所講，任搭嘅飛呢，就喺呢個位置度可以買到噶啦。去到個櫃位呢，你會見到佢有3種飛賣嘅。咁今次我哋買呢，咁啊右上角嗰張飛啦。咁嗰右上角嗰張飛呢，咁覆蓋嘅範圍呢，就係阿姆斯特丹市中心嘅地方。咁買呢一張飛呢，就 OK 噶啦。咁佢有唔同嘅時間俾你去揀嘅。咁有呢張卡呢，可以買1個鐘頭啦，甚至係由1日去到7日嘅。咁大家計下數，你逗留阿姆斯特丹幾多日，咁你就慳翻幾多日去買呢張飛嘅。咁呢一張飛所謂嘅日子係點樣生效嘅呢？生效嘅話就係由你第一刻用嘅時間去計嘅。譬如你今日晏晝6點開始用，咁去到聽日嘅晏晝6點呢，先為止1日。咁你就要諗下你需要用幾多日而買翻你相應嘅日子。咁我哋3個人呢，就喺阿姆斯特丹係逗留4日嘅，就係27歐1個人。咁 total 3個人呢，就係81歐啦。買嗰張卡呢，就係藍色呢一張。大家喺上車嘅時候呢，記得用你呢張卡呢去拍卡啦。咁上落車嘅時候都要拍卡嘅。咁我哋呢，就係3個人啦，住埋同一間房。咁呢度呢，係就俾咗3張單人床我哋嘅。咁啊，呢間房俾大家嘅感覺就會窄啲噶啦。咁啊，始終一間3星嘅酒店，唔能夠 expect 得太多。咁呢個酒店佢都係有 lift 搭嘅。咁荷蘭有啲酒店呢，係需要行樓梯嘅。門口嘅位置呢，就加多個床位啦，同埋呢，喺張床尾嘅位置呢，佢有個 mini bar 啦，有水啦，有咖啡茶俾你飲嘅。咁呢個位置就係我今晚瞓嘅位置啦。咁喺衣櫃嘅旁邊呢，就係個洗手間嘅位置啦。
咁你見到個廁所同個企缸，甚至係個洗手盤呢個距離都比較接近，係比較狹窄嘅空間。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其實歐洲好多地方呢都唔似我哋亞洲地方咁樣，廁所係有抽氣扇嘅。咁佢就算佢個頭頂有個風扇位置啦，其實都係個內循環嘅啫。咁令到你嘅感覺呢，其實個衞生就唔係咁理想嘅，麻麻地啦。咁同埋佢個渠呢，唔知點解啦，係咪去親歐洲，大家都有個感覺就係，點解個洗手間呢會有啲臭臭地嘅感覺？可能啲渠通唔到出去出面嘅地方，有陣味道供翻轉頭，咁就係有少少難聞嘅。係啦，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咁樣感覺呢？好，同大家死下腦，就係我隻比卡超。咁啊，呢個比卡超就陪伴咗我好多個歲月噶啦。咁無論去陪我讀書啦，甚至去其他嘅國家旅行呢，我都有帶去嘅。呢次旅行都有陪住我啦。咁因為呢一次去4個國家啦，咁相片呢可以帶埋佢去其他嘅國家睇下啦。咁攞完房之後，梗係第一時間出去揾嘢食啦。咁啊，嚟到呢一條街呢，都幾多嘢食嘅。咁大家都可以去呢個地方。咁其實由酒店過去呢個地方呢，其實都係10分鐘內就去到噶，非常之近。咁我哋呢，就嚟咗呢間 The Penny 呢間餐廳去食嘢啦。咁呢一間餐廳呢，之前喺短片裏面呢有介紹過噶啦，我都唔係第一次介紹噶啦，我已經係第2次介紹呢一間餐廳。點解要介紹呢間餐廳呢？咁呢一間呢，真係性價比超好嘅，除咗佢價錢合理之外呢，佢嘅味道都係好好食嘅。咁提大家啦，如果你想食呢間餐廳嘅話呢，記得 book 位啦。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我唔記得咗去 book 位啊。咁我第一次去荷蘭嘅時候呢，我記得我要排隊排咗成個幾鐘，我先食到呢一間餐廳。咁今次呢都要輕輕排隊，咁啊大概等咗半個鐘左右，咁呢我先可以入到呢個餐廳。咁啊今次呢都係啦，想食呢間餐廳，但係呢就冇 book 位，咁所以呢都係要排隊嘅。咁通常去歐洲旅行呢，大家食嘢呢都係會嗌酒嘅，因為嗌一杯酒同你可能飲可樂嘅價錢呢，其實相差緊1歐或者2歐左右啫。其實嗌酒呢就冇想象中咁貴嘅，喺歐洲地方。咁呢個呢就係其中一個 set。咁啊，佢有呢個炸蝦球啦，同埋有啲腸仔配包嘅。咁呢個就係佢哋所謂嘅荷蘭 traditional 嘅菜。咁呢個 set 呢個 main course 呢就係咁嗌咗個魚啦，同埋有似個燉盅嘅。咁啊，佢裏面呢其實呢一兜呢係牛嚟嘅，燜腍咗嘅牛。咁啊，佢配薯蓉啦，咁側邊仲有個 side，咁啊係薯條咯。咁佢仲有啲配搭係有啲蔬菜咁樣。咁啊，呢個就係荷蘭菜啦。咁呢一餐呢，就係我哋去荷蘭第一站嘅第一餐。咁呢間餐廳呢，其實已經係我第3次去試噶啦。如果用 Google Map 嘅 review 嚟講，5星嘅話，我真係俾晒佢5星嘅呢間餐廳。食物嘅質素、價錢方面非常之抵，又非常之好味。佢牆壁上呢都有阿姆斯特丹風車啊，或者其他嘅裝飾，令你覺得呢一間餐廳呢都係有啲復古嘅味道。咁可能你會覺得餐廳嘅空間呢就比較狹窄啦，枱與枱之間嘅距離呢比較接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荷蘭嘅廁所呢係比較窄身嘅，比較狹窄。唔好講女士啊，男士入咗廁所呢都覺得好難轉身。咁我身形已經係叫中等嘅啦，如果係一個 size 比較肥胖嘅人士嘅話，咁我諗入去廁所比較辛苦嘅。唔知大家去到有冇呢種嘅感覺呢？咁嗌呢個 set 呢，
就有甜品嘅，大家望落都非常之邪惡啦。咁前面嗰個就係朱古力同埋雲呢拿味嘅雪糕啦，咁側跟仲有個朱古力味嘅 cream。咁前面嗰個呢，就係佢哋傳統嘅荷蘭嘅餅啦，有啲肉桂味同埋 honey 嘅雪糕。咁我哋3個人就嗌咗3杯酒啦，咁嗌咗2個 set， 咁3個人嚟講呢，夠食嘅，好飽噶啦。大家又估下幾多錢？2個餐3杯酒，埋單78磅，3個人，咁真係非常之抵。大家去歐洲旅行記得係嗌酒飲啦，因為你嗌水都要俾錢，點解唔俾多1-2歐嗌杯酒呢？呢間真係推介大家去嘅。咁食完飯呢，就再坐車落到去市中心啦。咁啊行多陣街之後先再返酒店啦。咁去市中心呢，都有開始有啲燈飾噶啦，有聖誕嘅燈飾嘅。咁 around 9點左右啦，其實荷蘭嘅市中心都有啲人氣嘅，都有啲人行下街咁樣嘅。我哋行到呢，去海城大酒樓呢個地方，就係當年《古惑仔3之隻手遮天》嘅拍攝場地。咁啊，當時嘅浩南哥鄭伊健呢，佢哋就喺呢個地方拍攝噶啦。咁嚟到荷蘭嘅你，咁啊記得喺度行個圈望一望呢個地方啦。頭先行到個部分已經係屬於荷蘭嘅 Chinatown 嘅啦。咁而 Chinatown 嘅附近呢，就係有紅燈區。咁啊，荷蘭係非常之出名嘅，佢有好多女士呢，就係好少衫啦，或者好性感，咁啊企喺佢嘅門口度呢，咁大家都會見到噶啦。同埋有好多同性有關嘅商品商店嘅，咁大家記得啦，喺紅燈區呢，就見到啲性感嘅女士呢，記得唔好影相。咁呢度要尊重對方，咁啊尊重當地嘅文化，咁啊大家要記住啦。咁喺酒店附近呢，就見到一間好靚嘅荷蘭賭場。咁原來呢，荷蘭嘅賭場呢，入去嘅話呢，係需要俾入場費嘅，大概係5歐左右啦，一個人。咁啊嚟到梗係要參觀啦。咁入面都幾大嘅，佢有2-3層啦。咁下面嗰層呢，就係地下大堂啦。咁落樓下嗰層呢，就係有啲老虎機嘅地方啦。咁上一層嘅話呢，就有啲酒吧嘅位置啦。咁有個 open area 嘅 poker room 嘅。大廳嘅話就係平時大家可能去開澳門嘅賭場一樣啦，有 blackjack 啦，即係21點啦。有 roulette 啦，即係輪盤啦，有百家樂啦，有 baccarat 啦，咁佢有 free card poker 啦，有呢啲咁嘅 live table 嘅。咁嗰日去嘅時候呢，就係星期日啦，咁啊有嗰日就冇 tournament 啦，咁啊淨係得 cash game。如果你去打 cash game 嘅話呢，咁佢呢個 area 呢，自助嘅飲品區，你打 poker 嘅話呢，就可以免費。咁就可以飲呢啲飲品噶啦。如果唔係呢，就旁邊嘅有個 mini bar，咁你可以 order 你嘅酒飲啊，或者汽水嗰啲咖啡咁樣嘅。咁呢個地方都算大嘅，咁同澳門相比嘅話，咁可能個 size 係細少少啦，係啦，因為澳門啲賭場就係有晒所有嘅呢啲娛樂設施啦。咁佢有埋 SPA 啊，有埋 hotel， 有埋啲餐廳嘅。咁呢個就可能少咗呢啲部分咧，咁啊令到你覺得呢個地方都叫大嘅，不過可能就其他嘅配套就少一啲啦。瞓醒之後呢，咁啊先食個早餐啦，去食呢一間叫做 Bagel Boy 嘅地方。見 Google review 呢，都應該好多人去食嘅。menu 呢就釘咗喺個牆壁上面啦。咁大家入到去咧，就可以望你想揀嘅 bagel 啦，揀咗個包先啦，然後再揀呢個餡嘅。咁啊，都係
有啲咖啡啊或者啲飲品俾你 order 啦。咁啊同正常嘅 bagel shops 係差唔多嘅。咁我哋食早餐嘅時間啦，可能已經過咗返工時間嘅高峰。咁呢，餐廳裏面呢就唔算太多人嘅，佢入面呢係有3-4張台嘅。咁我哋都揾到位坐低可以食個 bagel。咁啊嗌咗3個 bagel 啦，咁啊揀咗你個包底啦，然後裏面呢就揀啲餡啦，自己中意嘅餡啦，大家。咁 bagel 呢個包係新鮮嘅，因為佢有麵包工場咧，大家頭先見到噶啦。咁咧呢度嘅餡呢，佢主要都係啲牛油果啊、番茄啊、火腿之類嘅。咁你話好唔好食呢？可以接受嘅，因為啲材料新鮮，個包呢都係即時整出嚟嘅。咁你問我係唔係食完之後覺得哇一聲呢？咁就未到嘅。咁啊感覺大概係中等偏上咯，係啦。如果5分為滿分嘅話，大概係3.5左右啦。對於我嚟講，咁第一站呢就去咗阿姆斯特丹國家博物館。咁大家去之前呢，記得要買飛先啦。咁樣呢就節省咗啲時間。如果你 online 買咗嘅話呢，去到指定嘅時間啦，排隊入場就 OK 噶啦。咁入到去咧，記得啦，將你件大褸啊或者個人物品咧放咗入 locker 先，而呢啲 locker 都係免費嘅。咁其實嗰個博物館裏面咧唔係咁凍嘅，咁啊可以放低件大褸或者啲個人物品擺入去咧，然後行咧你會舒服好多。咁入到去咧，你可以攞去啲 booklet 啦，俾你可以望下嗰個裏面館嘅區域啦、number 啦，或者佢喺個 number 裏面咧，有啲乜嘢嘅物品係值得大家去睇嘅。咁有呢啲小介紹俾大家，有啲 information 大家可以攞到嘅。館裏面呢就有收藏到國際象棋啦，而國際象棋嗰啲皇后啊、士兵啊、皇帝啊、將士啊嗰啲呢，佢都雕得非常之精美嘅。咁啊呢啲都係歷史文物嚟噶啦。咁啊放咗入去國家博物館裏面。我中意捉棋啦，咁所以我對呢啲棋嘅話呢，係覺得特別一啲嘅。咁喺呢個國家博物館裏面呢，收藏嘅物品呢，係已經超過有100萬件嘅啦。咁當中係有包括啲名畫啦，好似頭先啲盒啊、鎖匙啊、衫啊、皇宮嘅宮廷嘅物品啊，包括係皇帝皇后嘅床啊、梳妝台各樣嘢，加加埋埋都已經超過有100萬件噶啦。咁喺 open area 嘅地方呢，你見到啲職員呢，博物館收翻嚟嘅新嘅文物，然後進行檢查嘅。呢幅畫呢，就係博物館裏面嘅重點要睇嘅其中一幅畫。咁呢幅名畫嘅作品叫做《倒牛奶的女僕》。咁呢個圖書館嘅位置啦，大家入去呢，記得要肅靜啦，因為呢，佢門口係有貼過叫大家 silence 嘅告示嘅。咁入到去館裏面呢，就盡量唔好出聲啦。咁呢個博物館呢都係幾大嘅，咁大概會行2至3個鐘，你可能有啲地方會行到攰，坐低或者你會欣賞啲文物啊，或者係啲圖畫，咁你會 spend 嘅 time 會耐啲嘅。咁我哋呢行咗接近3個零鐘，咁跟住就出去食少少嘢，再下一個行程。咁喺博物館出面啦，就有啲餐廳仔，咁嗌咗3個熱狗，食完熱狗，咁我哋去梵高博物館。
高咁出名，大家點會唔去梵高博物館啦？咁頭先都見到噶啦，都係好多人嘅。咁所以呢，入到去 courtroom 擺低大家嘅大褸袋之後呢，就可以入場館度睇欣賞梵高嘅作品啦。而呢，就有啲人去排隊做咩呢？就係用呢個類似 iPad 嘅 screen 啦，篤落去，然後揀細箱、中箱同埋大箱嘅。咁大家如果要放袋啊、大褸嘅話，當然係撳 large 嗰個啦。咁我都等咗陣，然後呢先撳 large 嗰個櫃呢去擺嘢嘅。咁如果個大箱呢，佢係 available 啦，咁你撳完之後呢，佢會個 screen 顯示嗰個櫃嘅 number 啦，相應櫃嗰個 number 嗰個地方呢，佢就會彈開個櫃門啦。咁呢，你見佢打開咗呢，你就可以將啲嘢擺入去，擺完之後呢，冚翻埋就鎖好噶啦。因為喺個 iPad 嘅時候呢，你已經 set up 咗個密碼，當你走嘅時候呢，撳翻你 set 咗嘅密碼呢，就可以拎翻啲嘢出嚟噶啦。而擺嘢呢個地方呢，都係唔需要收錢嘅，記得影翻個 number， 到時唔係咧行完之後記得個 number 咧，咁就大鑊啦。咁去得旅行呢，或者去啲博物館，大家記得呢，可以做呢啲 audio tour。咁咧呢個 audio tour 講緊係梵高博物館裏面嘅介紹啦，或者啲重點嘅嘢啦。咁其實呢，聽呢個 tour guide 呢，其實有唔同嘅 language 嘅，咁我可以揀翻你自己嘅 language 去聽啦。佢嘅收費呢，其實都係講緊係3個7毫半歐元，唔算太貴嘅。咁記得可以租翻一個嚟聽梵高博物館，就可以一層一層咁樣去睇啦。由下面底層一路行上去最頂層，就係佢嘅安排，就係講緊梵高早期嘅作品到去晚年嘅作品，係一層一層咁樣去擺上去嘅。咁啊，大家可以跟翻呢個次序去睇下佢嘅作品咯。咁當然呢個博物館有佢出名嘅作品啦，譬如佢中意畫嘅自畫像啦，或者好似大家而家望到嘅向日葵，都係佢嘅非常之出名嘅作品之一。咁現今嘅人呢，覺得梵高點解當時畫啲畫點解咁叻？點解佢當年冇咁多 information 嘅時候，佢對顏色嗰個執着或者要求點解咁高呢？後期而家嘅人就發現研究顏色、暖色、冷暖色嘅話呢，有個色板去溝出嚟，點樣溝得最好，溝到啲靚嘅圖畫。喺梵高嘅年代其實冇呢啲 information 嘅，但係佢對顏色嘅嗰個天賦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去畫啲畫嘅時候呢，畫得咁靚，溝出嚟嘅顏色畫落去嘅話，係畫啲畫係畫到咁靚，咁所以大師級嘅畫，咁啊大家去欣賞下啦。咁喺博物館裏面呢，佢有講到邊3本係最暢銷，大家會去買嘅。咁呢，我都買咗一本 Life According to Vincent， 咁裏面呢有介紹梵高嘅作品啦，同埋佢有啲解釋喺裏面嘅。咁今次呢，我就冇買到啦。咁因為呢，大概2年前我已經嚟過荷蘭嘅啦，咁當時呢，我已經買咗，所以今次呢就冇買到嘅。咁大家想知道梵高嘅作品同埋嘅 details 嘅解釋呢，咁可以買翻本嘅。咁據聞呢一幅畫呢，就係梵高當時嘅遺作。咁點解呢？因為呢一幅畫呢，
佢死咗嘅時候，啲人入過去佢間房啦，見到呢一幅畫呢仲掛喺畫板上面嘅，咁所以相信呢一幅畫呢就係梵高最後一幅畫嘅作品，亦係佢嘅遺作嚟嘅。呢個梵高博物館都係有好多層嘅，大家入到去行啊、坐下，或者佢樓下仲有個 coffee shop 啊，或者有時咁啱行到嘅時候，佢 basement 仲有個 exhibition 可以俾你參觀嘅話，咁你可以行到嘅時間大概又係 span 你3至4個鐘嘅行呢個地方。而家呢，梵高博物館係有同 LEGO 有 crossover 嘅作品，就係將梵高生前嘅作品向日葵嗰幅名畫，咁啊同 LEGO crossover 啦，咁變相呢係可以變成 LEGO 咁樣砌翻一幅梵高嘅作品出嚟嘅。咁嗰日去博物館嘅時候呢，咁啱佢有 exhibitions 係 temporary 嘅，你都見到啦，咁即係臨時嘅啦。咁臨時係講緊咩呢？就係同當時喺梵高住同一個地方嘅郵差好熟啦。咁呢，佢就叫佢做佢嘅 model 俾佢畫畫嘅。當時好早期嘅梵高，大家唔好睇少呢張凳啦。呢一張凳好有歷史㗎，就係當年梵高叫佢個朋友郵差叔叔呢個人呢，就坐上呢張凳俾梵高去畫畫嘅。咁呢個呢，就非常之有價值㗎啦。咁當年用過嘅凳呢，保留到今時今日，咁咪俾大家去油顏色啦，或者係喺白紙上面畫畫，係啦。咁啊，佢有呢個地方俾大家去油顏色嘅。嗰個博物館附近呢，就有一間呢專係試 cocktail 嘅鋪頭，咁呢，就唔需要好似頭先國家博物館啊，或者係梵高博物館咁樣要提早買飛啦。咁呢個都係行完梵高博物館之後呢，直接過嚟呢個地方買飛就 OK 噶啦。咁同樣啦，入到去呢，放低你嘅衫啦，喺 locker 裏面，咁可以落去行完 cocktail museum 呢去參觀啦。咁一開始買飛嘅時候呢，咁呢佢就會俾咗3支酒嚟嘅，好細支嘅。嗰個點樣用呢？就係等你喺呢個 tour 裏面入到去嘅時候呢，有呢啲咁嘅房啦。入到去嘅時候呢，係有啲好強光嘅燈喺裏面，咁同埋喺個燈裏面呢，嗰間房呢係會有啲震動啦。咁等你然後飲嘅時候呢，有另一種感覺。咁嗰啲酒呢，個濃度都比較高嘅，相對。咁睇下大家飲完之後會有啲咩嘅感覺啦。
Yeah, your favorite. Bartender favorite. That's why I chose it.呢度就3杯 cocktail， 咁有 signature 嘅 cocktail 同埋係 bartender 嘅 favorite 佢哋自己溝出嚟嘅 cocktail。咁你買呢個 cocktail experience 呢，咁就係 include 咗每人一杯噶啦。如果你想試佢其他嘅 cocktail 呢，咁就 extra 價錢嘅。如果你去開酒吧嘅話呢，飲開酒，相信大家對呢一杯呢應該有認識嘅，就係 Espresso Martinis 啦。咁佢整得都幾好味嘅。咁大家嚟到荷蘭可以試一試。飲完 cocktail 之後呢，我哋就去咗呢間 The Seafood Bar。咁呢一間係阿姆斯特丹嘅連鎖店嚟嘅。咁有好幾個地方呢都有呢間餐廳嘅。咁大家喺個餐廳門口呢就會見到佢嗰個海鮮吧嘅位置啦，有龍蝦啦、長腳蟹啊、蝦啊、青口啊、聖子啊、蜆。咁呢，佢會喺呢個位置呢開咗啲生蠔嘅，咁大家可以望到廚師呢就會喺呢度個位置呢開生蠔嘅。呢一個海鮮拼盤咁大呢，咁多樣嘢呢，又有龍蝦啊、蝦啊、蟹肉啊、聖子啊、蜆啊、生蠔啊、蟹鉗啊。呢個海鮮拼盤呢，其實佢係話2個人食嘅。咁外國人成日話貨2個人啦，其實我哋亞洲人嚟講呢，3個人去食就啱啱好嘅。我哋實在太過肚餓啦，一開波見到個龍蝦湯呢，就飲咗先記得翻影相啦。咁龍蝦湯係真係有食到一粒粒嘅龍蝦嘅，咁個龍蝦湯都整得非常之好味。咁最後就俾大家望一望呢一張單啦。咁 total 就係俾124個2毫半歐元。咁食海鮮餐嚟講，3個人平均43歐左右啦。咁覺得呢個價錢係合理嘅，食到咁新鮮嘅海鮮，呢間值得推介大家去試。如果中意海鮮嘅朋友，咁可以嚟到試一試呢間啦。咁首先介紹到嚟呢個位置先。咁下集再繼續講我哋嘅 Day 3 Day 4嘅旅程。中意呢條影片嘅，記得喺下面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旅行片。第一次拍嘅啫，下集再見，拜拜。